嗱，頭先我講過啦，作為赤柱街童咧，我哋除咗喺嗰個石膊嗱，而家你見到面嗰度側邊都係啲石嚟嘅，我哋就係嗰度咁樣行過嚟，走嘅時候亦都個走喺個翻過去。咁我就話正常人咧就喺呢一個海灘呢兩邊去游水，但係作為赤柱街童咧，我哋嚟到咧就好少喺呢個沙灘逗留嘅，我哋咧就會走嚟呢度，跟住喺呢度跳落去，就游過去嗰個浮台。喺浮台玩完之後咧，就游翻過嚟呢度，咁樣隻腳又唔使黐到沙啦。咁亦都咧呢度一路游過就仲近啲，近過喺岸邊游去個浮台嘅嚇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每次嚟聖石反灣咧，其中一個又係必到嘅位置。嗱咁啊，而家我後邊指住嗰個嘅牌啊，我頭先講啦，即係我哋喺赤柱乜嘢見到都叫牌嘅，咁啊事實亦都係咁樣形容。嗱嗰個咧叫做咩牌咧？個名比較上恐怖啲，咁亦都有啲歷史典故嘅。嗰個叫做湯人牌。點解叫湯人牌咧？就聽啲老人家講咧，喺日本仔侵佔我哋香港嘅時候咧，3年08個月嘅時候咧，喺呢度咧，日本仔係殺死咗好多嘅中國人嘅。咁咧亦都嗰陣時講到咧，嗰啲石頭咧係因為染咗好多血咧，係呈現咗係赤紅色嘅。咁而呢一個位咧都好多鬼故嘅，即係嗰陣時游水我哋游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都會驚有鬼掹腳啊咁樣嘅，所以咧好少喺呢度游水嘅。咁但係呢度咧就反而咧係一個海膽嘅，好似個海膽田咁嘅喎。咁以前如果我哋想捉海膽呢度咧退水嘅時候咧，你炒一個艇仔過去咧，基本上嗰啲石咧就好淺嘅。咁我哋咧就揾啲好似啲米鈎咁啊，就可以勾嗰啲海膽上嚟，咁咧就食。將個底揭起佢，揾兩支竹一撬開，跟住咧就揾隻手指撩嗰啲海膽肉出嚟，喺海水度洗一洗，咁啊食咗。咁所以咧，海膽對我嚟講咧，基本上係絕不陌生，亦都最靚最新鮮嘅海膽咧，我亦都喺赤柱咧係試過晒。咁所以有好多人話：喂，點解你每次同你食日本嘢，你都唔叫海膽？我有啲膩啊！